今日同大家介紹如何用羅庚揾出方位，再將我哋嘅八字放落去呢啲方位度，成為一個八字風水啦。嗱，呢一個呢就係我教書嘅地方啦。咁我哋大家睇一睇咯。咁喺呢個牆裏邊呢，我哋而家揾出個中心點。咁好啦，嗱，大概就係而家我指住呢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大家一齊呢就行過去呢個中心點咯。好啦，我哋而家就企咗喺成個牆嘅中心點嘛。咁呢個中心點呢，又叫做立極點啦。咁我哋而家企喺度咯，就準備呢，就開個羅庚，就去度呢一個8個方位啦。咁我而家就攞出咗個羅庚啦。嗱，大家見得到咯。咁呢一個羅庚呢，佢有我哋熟口熟面嘅天干同埋地支啊。嗱，咁呢度好快同大家介紹一下，大家見唔見到甲乙、丙丁、庚辛、壬癸，仲有12地支咯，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咁好啦，呢個方位就齊備咗啦。然之後咧，我哋點樣去調校呢個羅庚呢？咁首先啦，我哋要將呢個邊同埋我哋個膊頭咧完全平衡嘅，即係話我哋攞羅庚嘅時候咧，絕對不能個羅庚會咁樣歪咗，又或者咁樣斜咗，一定要水平放平。然之後佢個邊咧要同我哋個膊頭完全平衡嘅。咁好啦，我哋做到咗呢個狀態啦。咁跟住啦，我哋睇一睇呢個羅庚裏邊有一個叫天池呢一個位置，就係白色呢一個位置啊。咁呢個天池裏邊咧就有一個最珍貴嘅指針啊。呢個指針嘅針頭咧係一定要指住正南嘅。嗱，我指俾大家睇，就係呢個位置。呢個指針嘅針頭啦，佢永遠係指住正南方嘅。嗱，無論咧我哋個羅庚點樣轉都好，大家見唔見到呢個針頭佢永遠一定要指住正南方嘅。咁好啦，正南就一定係子午嘅午嘅，即係而家我指住呢一個位就係午，就叫做正南啦。咁幻化成為度數咧，就係呢一個180度啦。咁好啦，我哋睇一睇啦，我哋點樣去調校呢個羅庚呢？首先第一部分啦，我哋將呢個羅庚嘅平面同我哋個膊頭完全平衡咗，然後放平個羅庚，然之後咧就轉裏邊個盤啦。好啦，轉裏邊個盤，我哋一般都係用手指公去轉佢嘅喎。咁啊睇一睇咯，要將呢個指針嘅針頭針尖對正呢個羅庚裏邊一條紅色嘅線嘅午呢個位置。嗱，而家我轉過去啦。好，睇住咯，一路慢慢轉過去，大家就會見得到呢個針頭而家完全100% 指住呢個正午180度嘅位置啦。嗱，咁啊成功咗啦。咁好啦，跟住啦，既然指定咗唔喐，我哋就明白到午就係而家我所指住呢個方向啦。啊，見得到咯，酉咧就係前邊呢個方向啦，跟住子就係右手邊方向，卯就係我後邊嘅方向啦，即係指住我自己啦。咁好啦，既然定義咗啦，咁跟住咧我就唔再用個羅庚啦，就會用我哋嘅最方便嘅立極尺啦。因為咧，大家睇一睇立極尺裏邊嘅標示係同羅庚一模一樣嘅。嗱，我舉個例啦，我就指住前邊呢一個係酉呢個位置係前邊啊嘛。咁然之後咧，我就用立極尺去取代。嗱，大家睇一睇呢個酉呢個位置一樣係指住前邊。咁所以咧，其實已經100% 定義咗呢個方向㗎啦。咁亦即係話，大家見得到啦，呢個午亦都一樣喺左邊啦，酉係前邊，子係我右手邊，卯就係我嘅後邊啦。